大家好，我係 Jolene。今日呢一期咧就係應一個粉絲觀眾朋友嘅要求啦，想喺中山市中心嘅一個位置啦，去揾翻一個細則單位總價比較低嘅樓盤，所以 Jolene 咧今日都特登過到嚟我哋中山東區旗江新城呢一度啦，同大家介紹翻一個地標性嘅一個建築啦。咁佢就係有最細嘅單位40幾方嘅一啲公寓產品啦，去到我哋而家有翻一啲大平層嘅單位咧，298平方嘅都係有嘅。佢就係我哋中山旗江新城嘅一個地鐵上蓋嘅地標樓盤啦。中山108就係旭日同埋富源兩個開發商一齊去打造出嚟嘅一個地標樓盤嘅。咁我而家所在嘅一個位置呢，就係我哋中山108嘅一個入戶大堂嘅花園裏邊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入戶大堂呢，都係做得非常之大氣嘅。不過就係今日嘅天氣呢，就唔係幾好，但係都唔影響 Jolene 呢過嚟拍翻呢一啲筍盤俾到大家嚇。咁我哋早期中山108呢，係熱賣一啲89方嘅一啲剛需嘅3、4房單位啦，佢嘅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亦都係賣得非常之 hit 噶啦。咁呢一啲剛需嘅產品咧，就已經係賣晒噶啦。所以而家只要在售嘅兩種產品咧，就係我哋細則單位嘅一啲公寓同埋大平層嘅一啲單位嚟嘅。所以呢一邊嘅一個地段嚟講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噶。有可以見到我哋而家起緊嘅一個旗江新城嘅一個地鐵站啦，大概咧仲有3、4年左右嘅時間咧，佢就會起好開通啦，就係連接翻我哋廣州18號地鐵線，同埋去到馬鞍島連接翻去我哋嘅深圳啊，包括珠海嘅話咧，都係 OK 嘅。咁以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個屋苑嘅樓下咧，坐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嘅時間咧，坐翻呢一個地鐵就可以去到廣州、深圳同埋珠海啦。呢一個交通係咪非常之正呢？係啦，咁除咗交通都係咁好之外啦，咁我哋樓盤咧都會帶翻一個120萬平方嘅商業體嘅，咁呢一個咧就會稍為時間長少少嘅，係啦。咁我哋樓盤自身嘅商業配套咧就未有咁快可以去使用到嘅，不過都唔需要擔心。我哋呢一個片區隔離咧，今年嘅9月份咧就會有中山首家山姆超市咧係會開業嘅，喺我哋呢一度咧行路過去就可以去到啦。咁同埋就係我哋火炬開發區嘅呢一個富日城 Top Park 啊、Coco City 啊，呢一度過去咧講緊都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啦，係咪非常之方便呢？係啦，包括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我哋嘅一個大平層嘅單位啦，嗰邊咧係講緊300方去到400方左右嘅大平層嘅，見唔見到佢嘅露台啊係非常之大嘅，去到38.6米 U 字形嘅一個環繞式嘅露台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中山嘅一個城市景觀嘅，好似住緊空中大平層咁樣，係啦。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公寓嘅樓下嘅 lobby 啦，我哋可以睇睇我哋樓下咧都係會做翻一啲公建嘅配套啦，係俾我哋居住嘅業主咧去使用到嘅，係啦。咁行翻咁我哋行翻我哋一個入戶大堂啦，喺呢一度搭翻一個 lift 上去睇翻我哋嘅公寓產品。包括呢一度咧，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入戶大堂咧，其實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好亮堂嘅一個空間啦。如果有時有客人想喺樓下等一等啊，休息下嘅話咧，呢度都會有翻個地方。然之後行翻呢一個階級咧，就去坐我哋嘅電梯上到去我哋嘅單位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公寓呢邊2樓啦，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亦都可以見到咧，我哋今日係星期5，都有非常多嘅睇樓團嘅客戶咧係過到嚟呢度睇樓嘅。好，咁我哋呢邊嘅公寓產品嘅話咧，最細嘅單位就係47平方，可以做到一個 loft 嘅設計啦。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總價係最筍嘅。總價去到40萬左右就可以上車㗎啦。我哋係一個4米半嘅一個樓底啦，感覺上咧係唔會壓迫嘅。咁喺我哋門口呢一度入嚟嘅話咧，你會見到我哋嘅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就可以話係開放式嘅客廳啦，係啦。咁呢度咧你可以擺梳化，好似開發商嘅樣板間咧，呢度就擺咗一個
擺咗一個細細地嘅餐台嘅。好似呢一啲細職單位嘅話咧，就唔需要好多人住，即係你一兩個人住啊，或者你想買嚟放租投資嘅話咧，呢一種細職單位就係啱啱夠好噶啦，而且回報都係比較唔錯嘅。我哋嘅租金最平嘅話咧就係1800蚊左右。咁開發商呢度咧亦都會有呢一個託管酒店嘅一個託管方案啦，係一個精品嘅託管公寓嘅，咁就大概每個月咧係收1800蚊，以後嘅話咧佢都會逐年去遞增嘅，所以呢一個收益情況其實都係 OK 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類似一個開放式嘅落地玻璃窗啦，呢度會有翻一個飄窗台可以俾我哋去坐下休息下，咁啊喺呢一度咧可以見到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而家前邊咧就係見到我哋大平層嘅一個單位啦。咁呢一邊咧單位就唔大，但係咧都五臟俱全啦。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一個洗衣機擺放嘅位置啦，亦都係做到一個洗手池嘅。咁我哋如果係煮飯嘅話咧，就係用翻電磁爐去煮飯嘅嚇。我哋一樓嘅話咧就會係有一個房間嘅。咁我哋首先嚟睇一下呢一個一樓嘅房間嚇，都係四四正正嘅。擺咗一張5尺嘅床嘅話咧，呢度都會有翻一個空間可以俾到我哋去活動嘅嚇。咁然後睇到我哋一樓嘅話咧，就做咗一個洗手間喺呢個門嘅後邊。咁佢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嚇。然後喺我哋嘅樓梯隔離嘅話咧，亦都會有翻一個細細地嘅閣樓仔咧，係可以俾我哋做到一啲收納嘅，即係呢個位置咧係完全唔嘥嘅。我哋可以擺雪櫃啊，又或者係擺翻啲鞋櫃啊、儲物咁樣去做翻咯，所以都係幾好利用嘅嚇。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翻2樓睇下我哋2樓嘅空間嚇。其實2樓咧就差唔多係2個空間咁樣啦。行樓梯上嚟之後咧，就有兩邊嘅。首先我哋嚟睇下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空間啦。咁你可以做翻你嘅一個多功能嘅房間，即係書房啊、個人嘅辦公室啊，都係 OK 嘅。然之後睇翻後邊咧，可以話係我哋一個就係一個房間嘅設計啦。咁就可以擺到5尺床，其實都可以3邊落床嘅。嚇，呢邊咧仲開發商咧係擺咗一個呢啲矮櫃喺度啦。就冇擺床嘅。咁呢一隻咧就係我哋中山108最細嘅單位，47方，做到3房嘅一個空間啦，而且都仲有一個閣樓嘅位置俾到你嘅。總價最低咧係40萬嘅，咁咧就可以選擇翻自住又或者係託管俾我哋嘅精品公寓咧去收租嘅，係啦。咁就固定嘅樓層16、17、18樓咧就係用翻做呢一個託管酒店去收租嘅。總價嘅話咧就係最低40萬左右就可以上車啦。而且而家亦都會有翻一個低首期嘅政策，大概咧都係8萬蚊左右可以上車，租金抵月供。如果係想睇翻呢一啲投資產品嘅話咧，就可以 WhatsApp Jolin 過嚟呢一度實地睇一睇嘅嚇。後邊咧仲有一個稍為大少少嘅，我哋可以去睇翻下。咁呢一隻咧就係62方嘅，做到3房，而且樓上咧都係帶埋一個套廁嘅。呢個空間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尤其是一入到嚟啊，我哋呢一個客廳咧係做咗一個調高嘅中空客廳，非常之舒適大氣嘅。然之後一個全景嘅落地玻璃窗咧，平時係可以睇到我哋中山嘅一個景觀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而家喺中山市中心嘅地段，核心位置地鐵上蓋嘅一個地標樓盤，總價60萬就可以攞到呢一套單位，好似一套小別墅咁樣啦嚇。咁呢度咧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擺到梳化，呢度咧就擺埋一部電視機。咁對住嘅話咧，呢邊就係我哋嘅樓下嘅一個房間啦。咁就係一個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公用房，可以做翻一個個人嘅辦公室啦。咁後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同埋我哋餐台嘅位置，空間嘅話咧都係完全夠用嘅。好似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我哋住翻3、4個人嘅話咧都係完全夠用嘅。睇翻我哋嘅廚房呢度咧係4至6人位嘅長型餐台啦。咁呢邊咧就係做咗我哋廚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其實我哋呢度咧係有毛坯同埋大裝修選擇嘅。咁如果毛坯嘅話咧，就自己去裝修翻；大裝修嘅話咧，佢就會送埋呢一種標準嘅一個電磁爐啦，好似一個燃氣爐咁樣嘅嚇。隔離咧都會有翻一個位置可以擺到雪櫃嘅，包括我哋咁細嘅單位啊，都可以大露台啊！睇下我哋呢個露台。都唔細嘅喎，可以擺洗衣機同埋晾衫都完全 OK 嘅。好啦，咁接落嚟咧，睇翻我哋2樓。
咁就喺門口嘅呢個隔離上翻上去嘅。咁喺門口嘅其實樓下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係啦，樓上樓下都係有翻一個乾濕分離帶企缸嘅洗手間嘅嚇。咁我喺門口嘅側邊咧就係一個樓梯嘅位置啦，而且呢個樓梯都完全唔嘥㗎，你可以喺下邊咧做翻一個鞋櫃去收納，所以呢個位置咧係用得非常之 OK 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2樓嘅一個空間啦。咁喺呢個樓梯上嚟之後咧，都有翻細細地嘅一個過渡，因為樓上咧係做咗2間房嘅。我哋首先嚟睇呢一間咧，就可以話係一個主人套房嚟嘅嚇，全部都係一個玻璃採光嘅設計啦。咁擺咗一張5尺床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然之後喺隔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套廁啦，呢個套廁咧都方方正正，空間係完全足夠嘅。隔離咧都會有翻一個鑽石嘅企缸咧，係俾我哋做到一個淋浴嘅。係啦，呢啲細細地嘅單位咧，就5臟俱全，非常之好用。然之後對住呢邊咧，就嚟到我哋嘅第3個房間啦，都係一個獨立嘅房間，有門嘅嚇。呢個房間咧，你如果唔多人住咧，你可以擺電影院啊，又得工作室啊，都冇問題嘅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中山108 62方3房2衛嘅一個戶型格局，都係2層 loft 嚟嘅，總價咧60萬左右就可以上車啦嚇。咁細細地嘅單位咧，總價低，可以自住，亦都係可以投資收租嘅。咁如果係有興趣嘅街坊咧，就可以直接 WhatsApp 翻租呢過嚟呢一度實地睇樓，就預約翻一個時間嚇。咁如果街坊覺得呢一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咧，可以訂閱翻租 Link 的頻道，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咁我哋咧亦都會不定時更新啲唔同嘅樓盤介紹，俾到大家去線上參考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